128蚊嘅放題，除咗有雞煲任食之後，仲有烤魚啊！哇，出晒煙啊，超勁啊！咁其實咧食呢個煲咧都抵咗，因為出面真係一個煲都百幾蚊啦。我哋嗌咗椰汁烤魚啦，其實都好大條啊！哇，個椰汁好味啊！豬頸肉好靚仔喎。呢一個椰汁煲真係好好食嘅，串燒任食啊，個樣真係好乾啊！奉勸大家個豬千祈唔好嗌炸得好勁，第一個感覺逼真係好逼。歡迎收睇揾食 E for Eating 呢個 channel，每個禮拜都會揾好嘢食。如果中意睇嘅話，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，撳埋個鐘仔啦。Hello， 我係 E-Man， 今日咧嚟到黃大仙啊！呢一間咧上網揾到嘅叫做太撚勁，佢個名真係叫太撚勁。咁咧我就做咗少少 research 啦，少少大鑊啊！因為我 OpenRice 咧睇到，咁佢有好多好評嘅，但係亦都好多負評。即係好評就話啊好抵食啊，128蚊，仲想點啊呢啲啦。負評就話服啦，跟住有啲人咧就話態度唔好啊呢啲。咁我有少少驚嘅，咁 OK 啦。咁但係128蚊睇下佢有咩食啦。好，入到嚟呢間太撚勁啦真係，佢個名係真係咁嘅。咁佢係喺黃大仙 A 出口行過嚟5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入到嚟咧，第一個感覺逼真係好逼。我哋而家兩個人咧係真係坐咗張2人卡位，但係佢嘅2人卡位係對住埲牆嘅，即係面壁思過咁樣嘅。128蚊咧係好抵嘅，呢個餐真係超值㗎啦。咁唔知使唔使加一啦，但係要加一都抵嘅。咁個 menu 咧，佢係呢度咧係有 A、B、C 3個餐。A 餐咧食90分鐘咧就係128蚊，星期一至四先係128蚊，星期5、6日同埋公眾假期咧就148嘅90分鐘 A 餐。咁 B 餐咧就貴啲，168。1至4，星期5、6日咧就188。C 餐咧就食最耐120分鐘嘅198蚊啦，星期1至4，星期5、6日咧就218蚊。咁咧，咁我哋呢度梗係食最平啦，係咪先？仲要我請我 friend 食，我梗係食最平啦。咁其實佢又多咗啲咩咧？我見 B 餐咧就係多咗火鍋咯，可以。C 餐就最主要多咗烤肉同埋火鍋。咁我哋食最平嘅 A 餐係啦。有啲咩嘢食咧？就哇，好懷舊。佢係寫紙仔，仲要好細張嘅，即係咧我都就係要戴老花眼鏡啫，細到咁樣好細張嘅佢係。但係都 OK 嘅，見到有主菜有得揀椰子雞煲啦，有得揀冬陰雞煲啦，仲有烤魚啊，128蚊有得揀呢啲食都幾抵。咁佢仲有啲串燒啦，牛肉串、雞肉串、豬肉串呢啲任嗌嘅，跟住仲有啲沙律啊、咖喱啊、生菜包啊、小食拼盤啊，仲有啲主菜啊、船麵啊、撈檬呢啲啦咁樣。嗰度有20幾樣嘢食任嗌嘅，咁佢嘢飲咧都係任飲嘅，就係出邊咧喺個汽水櫃度任飲嘅，所以汽水啊、無糖茶乜都有㗎啦。你唔好 expect 會坐得好舒服同埋個環境好啦，絕對唔好有呢啲幻想就 OK 㗎啦。我 friend 話呢張紙個 size 已經聞到陣伏味。譬如佢寫脆皮咖喱角，其實咪真係咖喱角咯，即係大家成日食開嗰啲咯。128蚊一個人，你出去嗌個雞煲都百幾蚊啦。好啲嘢食嚟咗好多啦。咁呢度咧係有啲熱啦，同埋好嘈嘅。呢度係我哋嗌咗椰子雞煲啦，好滾喎，個湯好白色喎。你唔要雞啊？問人椰子雞要唔要雞？你唔要菇啊？乜都要 OK。要唔要個煲啊？一唔係同我阿媽拍咧，即刻講晒啲衰嘢出嚟。但係佢個湯咧真係好奶白色㗎，哇好熱啊！佢唔係好濃咯，但係番茄味好重咯，有少少雞味，但係椰子味就唔出嘅，即係佢唔係嗰種好濃烈嘅椰子味，唔係嚟嘅，酸酸地咯，係啊，番茄味好勁，哇出晒煙啊，超勁啊！啲雞就睇落唔係好靚仔啦，估唔到 OK 喎，睇落咧。我覺得好碎啊啲雞，因為佢就唔係好完整嘅。但係咧，我 expect 咗佢會好鞋啦喺個樣，但冇我想象中咁鞋嘅，即係唔係煲湯料。唔滑，但都唔鞋嘅。俾多人多條咯個雞，試喺串燒先。佢有3款串燒嘅，豬肉串燒、牛肉串燒、雞肉串燒，幾靚仔嘅。啲沙爹汁咧，即係俾你自己淋落去啦。牛肉串燒咧，好黐條竹籤啊，好難黐出嚟啊，係有啲乾啊，你好似炸咁樣。但係個沙爹汁好香。哇！呢一個咧豬腩肉啊，個樣真係好乾啊，炸得好勁，薄到透光，死都踩得好勁添。唔係嘅，但係我要講翻就係128蚊啊，128蚊個價係好抵㗎。
呢個都好乾，有啲硬，沙爹汁好重椰香味。嗱，個雞咧睇落最靚仔嘅，個雞睇落唔乾，滿滿嘅沙爹汁啊！呢個好食，個雞粉有啲嫩添啊，同埋咧食到個沙爹汁咧有啲一粒粒嘅花生粒咧，好香。奉勸大家個豬千祈唔好嗌，個雞咧就一定要嗌，牛咧就自己諗下啦，都可以試下嘅。試下個豬頸肉先，豬頸肉咧出面一碟啊都要40-50蚊啦，平嗰啲喎講緊。豬頸肉好靚仔喎，呢個好食啊！講真，你要求嗰啲咩炭香嗰啲咧就冇噶啦，但係佢咧係唔係好肥嘅，幾滑嘅啲肉質。生菜包都係任食噶。佢生菜包幾好食喎，佢入邊咧啲香料咧好勁啊，不過偏辣嘅。佢入邊有洋葱啦，但食到係啲泰式嘅香料味，跟住有啲紫洋葱，幾濃味啊，不過有啲辣嘅，係辣嘅。好彩呢度啲嘢咁飲飲咗，好熱啊！跟住咧就係船麵啦，船麵咧其實唔關人哋事嘅，係我擺咗好耐啊。但係咧見到佢咧，佢有啲芹菜，跟住有豬肉丸、牛肉丸，仲有一塊雞咁樣嘅。但係個湯咧就好淺色啦。但係咧佢好嘅地方咧就係細細碗啊，呢個金邊粉嚟嘅。個湯係冇乜味啊。總之船麵最好食咧，一定有一間叫做喺中環，我揾翻個名出嚟啊。嗰間好好食，但係貴到爆。泰麵啊，叫做150幾蚊一碗啊，但係好好食。佢啲金邊粉幾滑身嘅，唔會煮到一劈劈嘅，就算我擺耐咗都有啲蒜油嘅味咯。OK 啦咁咯，只係慘嗰啲，加啲船麵落呢個椰子雞湯度，咁會濃味好多。跟住啊，係試下先真。哇！你飲晒啦？係。好食好多啊！哇！呢個新嘅食法咧，大家如果嚟到都要試下，將船麵嗰啲麵加入去個椰子雞湯度啊，好好食。呢個真係正，跟住咧佢其他炸嘢咧就係正常嗰啲炸嘢啦，但係佢最好咧就係佢會跟咗個甜酸醬俾你，墨魚餅幻想到嘅味咯，就叫貨嗰種味咯。佢呢啲唔係即刻整啊，係素菜春卷嚟㗎，佢有啲蘿蔔絲啊、芹菜絲啊咁樣咯。蒜蓉包咧好硬身嘅，哇！又係一個新食法。蒜蓉包咧浸湯啦，因為好硬啊！我哋嗌咗椰汁烤魚啦，其實都好大條啊，出去食咧200蚊走唔甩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好抵嘅，有得食呢碟嘢已經。第二 round 咧嚟咗一個紅咖喱啦，同埋呢一個真係唔得，呢一個未食已經知啊，大家唔使嗌呢個。佢個撈檬咧首先熱嘅。即係撈檬係凍㗎嘛，正常。佢唔係俾醋或者酸汁咯，佢係俾呢一種泰式辣醬，麥當勞點脆香雞翼嗰種泰式辣醬嚟整一個熱嘅撈檬係。好彩呢個唔係我嗌，呢個係我 friend 嗌。加呢個咯。即係呢度係 full house 啦，啲員工係得好少嘅咋，可能得2個或者3個員工啦，好難應付到呢個工作量啦。但係佢哋都好好態度嘅，都幾 nice 嘅咁樣。試下個烤魚先，椰汁烤魚，條魚係鮮香咗先擺落個兜度，加啲湯去滾咯。幾香嘅，但係就唔會話好滑嗰種感覺咯。啲椰汁咧個樣咧都幾香濃，哇！個椰汁好味啊，好香濃啊啲椰汁味，甜甜地咁。跟住同埋咧佢有啲香茅嘅香味啦，呢個正。因為仲有紅咖喱鴨啊，幾特別咯，但係冇乜辣味㗎，椰汁味重啲。但我覺得都係襯牛肉好食啲。本身咧我哋喺室內已經 cut 咗機啦，但係咧啱啱食嘅一個呢個咧係真係好好食嘅。呢一個椰汁糕，我都係上網睇到呢間餐廳 send 咗條 reels 俾佢啦。咁咧佢就話睇片咧個椰汁糕唔係咁嘅，佢本身睇咧就係咁大嘅，咁而家就係咁樣咯。但係 OK 嘅，因為任食噶嘛，呢度可以嗌多幾個。呢個真係好食啊！食完啦，出咗去啦。埋單282蚊，即係141蚊一個人，即係加1啦要。咁佢原價係128蚊噶嘛。哇，講真，即係141蚊，你晚餐食到放題咧，真係冇嘢可以挑剔嘅。不過有嗰句講嗰句啦，都係即係個環境咧係好逼，即係我哋坐咗2人卡位啦。咁就都夠擺嘅啲嘢，但係真係好逼㗎，台與台之間，我哋都坐得好辛苦。
咁服務方面咧，因為佢真係太多人啦，爆晒成個場。咁係啲職員咧態度幾好嘅，但問題佢真係嚟唔切啊，佢唔得閒理你啊，同埋都有漏單嘅情況嘅。咁而如果觀眾真係嚟呢度食嘅話咧，記住要喺 OpenRice book 位，因為如果唔係你嚟到排隊咧，真係有排。我見到走嗰陣咧，門口都好多人㗎。好味嘅嘢食咧，就係嗰個泰式椰汁烤魚係 OK 嘅，豬頸亦都 OK 啦。咁其他嘢食咧，真係講真係麻麻地㗎啦。但係佢真係好平咯，呢個價錢。如果呢個價錢嚟講喺街食都放題咧，如果推唔推薦你哋食咧，即係如果你路過呢頭或者你去開黃大仙，而你對環境唔係話好高要求嘅話咧，你純粹覺得你食個烤魚食個雞煲食得飽嘅係冇問題嘅，因為好容易回本嘅。你食個烤魚食個雞煲點都回本㗎啦。但係你一定要接受到係咁嘈、咁逼、咁多人咯。5分滿分嘅話，我俾2.5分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平。咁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 咧，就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